呢個係個袋嚟㗎，咁即係呢個係手巾仔啦。啊，呢個手巾仔啊？手巾仔可唔可以有個古仔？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？裝住咗個古仔啦，所以話咧點樣裝法啊？裝喺入邊係咪啊？好，呢個古仔咧其實咧有一把聲音㗎，嗰個聲音咧就叫做係啊，收埋咗入邊，我接報佢啦，好嘛？想唔想我放佢出嚟啊？乞嗤嚟，你哋都要啊？邊個要嘅舉手俾我睇啊？冇人要啊，淨係話你又要。好啦，咁我收翻埋佢先啦，好嘛？哎呀，唔得喎！佢話佢出咗嚟就要講㗎咯。朝頭早咧，我細個嗰陣時好似你哋咁，媽媽叫我起身翻學，但係嗰日咧就好凍，我唔捨得起身，攣埋喺個被竇嗰度。媽媽咧就入咗嚟，拍下我個頭，喂，夠鐘啦，俾我瞓多陣啦。媽媽就攞咗個鬧鐘入嚟，係咪啊？我鬧鐘咩聲㗎？係仲嘈啲㗎，係點樣樣㗎？大聲即係點啫？係咯，咪好似你咁咯，靚咯。然後跟住我就醒咗，我都係唔想起身住啊！媽媽話我俾你瞓多一陣，話呢個媽媽真係好喎，同隔離屋個媽媽爭啲嘅。咁於是咧，我就真係瞓多陣。然後跟住佢又入嚟喺我床邊，真係夠鐘啦！早餐我都煮好咗啦。然後我就大力問。冇咁快，咁快有冇好講啊個故仔？我聞到啲咩味啊？早餐。係啦，我聞到呢個早餐味。早餐味係點樣樣？知唔知㗎？唔係啊！你試下自己咧，聞下自己嘅胳肋底就知㗎嘛。早餐味就係咁個味㗎，一齊聞下睇下係咪？好啦，點都好啦，嗰個早餐咧，其實就有呢個雞蛋、有麵包，同埋有杯鮮奶。咁我就即刻起身啦，因為一聞到我就好想食啦，係咪？好心急啦，係咪？同埋好肚餓咯。於是阿老師由得佢，我就一腳就踢開張被，跳落床，然後就突然間就知道好凍。喺個被竇嗰度跳出嚟係咪好凍啊？咁然後個鼻哥就開始痕啦，係咪啊？然後跟住就我媽媽知道我會打一支，攞條手巾仔嚟俾我。自此之後，我條手巾仔，我任何一條手巾仔都有一個乞嗤古仔。